廣東啲天氣真係好鬼煩嘅，變嚟變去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唔會啊，其實有辦法可以預測㗎。我唔信啦，你表演下。咁你今日出門有冇帶遮啊？冇帶啊，咁咪幾好天啊！哦，咁咪係嘅，冇帶遮就實會落雨，帶咗遮嘅話咧，把遮就會變成多個舊雨。學到未啊？啊，咁溫度你估唔到啦啩？廣東一日之內啲氣溫啊，仲黐線過落雨啊！咁溫度仲簡單啦。你今日出門有冇着夠衫？梗係有啦。今日出門之前啊，覺得凍凍地，特登着夠衫啊。哦，咁咪係啦。如果你着夠衫出門咧，咁就一定會升溫噶啦。啊，冇事啊，我仲有一招，上半身蒸鬆糕，下半身賣涼粉啊，咁就咩溫度都可以兼容到咧。啊，咁回南天你點預測？話嚟都嚟嘅喎。咁回南天啊仲簡單啦。咁我問你啦，最近你有冇洗啲咩衫褲鞋襪啊、被單被套啲噼里啪啦嘅嘢？哦，啱好我屋企最近搞清潔啊，將啲咩衣服衫褲啊、床單被單啲全部都洗咗啊。咁冇錯啦，只要你一次過洗晒啲咩衫褲鞋襪啊、床單啊、底褲嗰啲咁樣咧，回南天就會嚟噶啦。咁你啱啱洗嘅所有嘢喺3日之內你都唔會乾嘅，就係咁賤格。唔係喎，你點解咁淡定啫？好似回南天唔關你事咁樣。咁我唔驚喎，因為我用嘅係石頭分子西洗空一體機 H1A 啊，萬年內嘅洗空全能喎。佢採用分子西黑科技，先吸附衣服上嘅大量水分，再低溫油封空乾，同埋又乾又快，空完就可以直接着啊。晚放工之後咧就將件衫抌落去，開個智能托盤，第日就一樣有件乾乾爽爽嘅衫俾你着去翻工啦。就算羊毛都可以加到個低溫空乾啊！你見到啦，國際羊毛屋洗空雙面證，爆權威啊！功能多，模式多，又唔會太大部，2000零蚊都唔夠部手機貴啦，性價比爆棚啊！不過啲嘢都好濕碎啫嘛，咁多年都慣啦，忍下咪得咯。你以為啊？大把，包括但不限於坐飛機打台風，着新鞋就珠江水倒灌，清明拜山必落雨，收咗張拉屎就即刻降溫，就算部電機停喺出邊都有可能落冰雹揼爛咗啊！總之你記住，廣東嘅天氣只有一條原則嘅啫，係咩啊？就係整蠱廣東人啦！